榮哥，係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今次嘅匠人就係人稱豬肉榮嘅榮哥啦。你好，你好，榮哥，榮哥，你好。榮哥，點解你會揀呢個肉類切割師呢一行嘅咧？哦，因為細個嗰時屋企都係賣豬肉嘅，所以我都係一路讀書一路幫手咁啊，所以做咗呢行咯。哦，咁其實你細個就已經識得切㗎咯喎？識㗎啦，係啊，13、14歲已經識㗎啦。嚇！喂，係咪啲大師傅先至可以開一頭豬嘅？咁啊，師傅啊嗰時咧就都好緊要嘅。我哋嗰時啲學師咧，即係都唔係咁輕易學到啊，要睇住佢啊，咁慢慢學嘅，要自己摸啊咁啊。以前咧有叫頭檔啦，即係頭檔師傅、二檔師傅啊，跟住啊幫檔啊咁樣咯。咁啊有啲係做下欄咯，嗰啲叫做靚仔咯。都有嘅，而家就冇啦，以前係有嘅。豬要點切啊？個難度喺邊啊？個功夫喺邊啊？你可唔可以講下？哦，咁啊，你一路自己領略啊嘛，自己一路慢慢切過啦，啊咁樣切就得，咁就切得。有時咧就周圍去望下人哋啊咁樣，自己研究下咯。咁啊得㗎啦。一個豬肉檔咧，嗰個靈魂就喺個師傅度。係，即係你可以，例如嗰頭豬開出嚟賣到幾多咧，可以爭緊幾成，係就係靠個師傅啦。冇錯啦，冇錯。係啊，絕對個師傅嘅手勢，即係例如，冇錯啦。例如你開出嚟咁，我舉例，你2擔即係200斤，200斤豬開出嚟，啲人叻嘅可能開到9成，渣嘅可能爭2成。咁即係你而家係隻豬一開嘅話就係9成㗎咯喎。咁啊，而家就唔同，因為而家就賣嘢係新穎啲啦，即係比較普通啲啊。以前咧就真係即係好專業啲嘅。有冇啲咩辛酸事？而家咁聽好一帆風順喎，你職業又揀定啦，係嘛？咁啊都有㗎。咁啊成日都有時唔夠瞓啦，因為嗰時就比較由朝到晚又早起身啦。幾點到幾點？差唔多嗰時就要5點幾就要起身㗎啦。收工就收到7、8點㗎。咁啊下場啊個零2個鐘啦咁樣咯。咁啊真係由朝做到晚都幾辛苦㗎。係啊，會唔會咁樣有時諗下嘅？又會啊，有時唔夠瞓啊，有時諗下啲。忽然諗到其他嘢會整到手咯，好危險㗎喎咁樣。咁都有嘅，周時都整到手㗎啦。我做得呢行揸把刀都厭咗㗎啦。你有冇諗過嘗試轉行咧？即係會唔會悶啊？喂，得到都你眯埋眼都識切啦，都試過嘅，都試過想轉行嘅。咁啊，試行想揸車啦，但係咧始終都係豬肉咧個收入穩定。咁啊，個工資啊比其他啲高啲咁樣。你大師級先高啊，聽聞咗啦。唔係好，唔係個個都係咁上下嘅，因為都差唔多嘅啫，一律都係咁嘅。榮哥，如果通常啲街坊嚟買嘢，你會唔會介紹下佢哋啲豬啊，邊個部位適合去點樣煮啊？會嘅，因為我哋首先要問下佢需要咩用途先。佢需要有時係煲湯啊，佢食唔食啊？如果食嘅咧，我哋要介紹啲比較香滑啲嘅嗰啲肉啊或者骨啊俾佢煲咯。咁咩骨煲湯啊？通常咧，如果中意食嗰啲咪西施骨啊、唐排啊嗰啲咯。西施骨、唐排。係啦，冇錯啦。而家啲人咧會唔會好踴躍想加入呢一行咁啊？都有㗎，因為我而家見到好多後生年輕人都入呢行。咁啊，你喺出邊嗰啲有時好多而家呢個時候都揾唔到咩嘢做啊。咁做呢行啊比較好啲咯，個收入又穩定咯。但係如果學師要學幾耐咧？一般。一般，如果我哋嗰個年代咧就會耐啲啦。咁啊1、2年嘅。要1、2年。係啊，而家唔使㗎啦，而家2、3個月就得㗎啦。但係點解你個人咁開朗嘅咧？你比較我中意周圍去玩下，咁啊開朗啲啫，個人就慣咗係咁嘅。人生嘅哲理係咩啊？有冇啊？玩得開心。呢個好好。係咯。咁啊，今日多謝阿榮哥咁樣，希望你哋切更加多嘅靚肉俾啲街坊啊嚇。Thank you，多謝榮哥，多謝，拜拜。